Hello，我係黃修平，係啊，我而家喺多倫多呢間叫做 Heaven Brews 嘅cafe 嗰度。咁點解我喺度咧？因為我嘅電影《看我今天怎麼說》咧，就嚟到多倫多咯。呢個名咧背後真係有個故事嘅，係啊。事實上咧，最初個 working title 咧係叫85分貝。嗱，首先85分貝咧就係一個好似喺屋企嗰度咧開大個電視機嚇，你坐喺一個正常嘅距離啦，同電視機咁嗰個好嘈嘅電視機聲就係85分貝啦。如果你係咁大聲你先至聽到嘅咧，咁你就係有聽障啦。咁之後咧，其實亦都諗過一啲戲名，可能叫做譬如心聲，即係類似係從呢啲角度去構思啦嚇。好多聾人嘅戲都係諗什麼心裏的聲音啊，聽不到的什麼等等呢啲嚇。後尾咧，我同阿海鳥食飯，海鳥咧就係我呢套戲嘅手語指導，亦都係我自己嘅手語老師。我啦，同編劇啦，同監製啦去食飯。咁我在座咧，我就問佢啦，傾下偈嘅時候，即係你對我套戲個名有啲咩提議啊？未諗到個最後嘅名。咁佢就冇一個好實際嘅提議，但係佢就俾個意見我。佢話其實好多時你哋呢啲聽障嘅創作人去寫聾人嘅故事嘅時候咧，即係都係好似好強調我哋冇咗啲乜嚇。佢話佢自己咧，至少佢唔會咁諗嚇，佢會好強調自己叻啲乜。咁呢個咧，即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當頭棒喝嚟嘅嚇。佢話我哋叻嘅係咩咧？聽人就係叻睇咯嚇，因為我哋就係要靠視覺嚟到接收手語同埋好多嘅即係視覺上邊嘅元素咧，好多時聾人都係可以一眼關七嘅。咁跟住咧，我就聯想到素欣喺大排檔嗰度嗰個場面，佢跟子信去學手語嘅時候嗰個心情，其實嗰個心情亦都係我之前咧去跟阿海鳥老師學手語嘅時候嗰個心情，就係看我今天怎麼說啦嚇。咁所以就得出咗看我今天怎麼說呢個名。我喺5年前咧，我就睇到其中一個短片嘅劇本。呢個劇本咧叫做《海底絲語》，入邊有一個場面特別打動到我，就係咧佢係寫一啲聾人喺海底嗰度咧打手語。我哋不嬲覺得手語喺一個健聽嘅社會嚟講，佢可能比較舒適啦嚇。咁但係原來喺海底世界入邊，佢就係溝通得最好嘅人。咁繼而我就問咗好多思言編劇，好多關於聾人文化嘅嘢。咁我就越聽越有興趣。我終於知道點解成日講聾人要 attach 聾人文化嚇。原來你可以唔用殘障嘅角度去了解聾呢件事嚇。亦都有好多好高舉自己聾人身份嘅人，佢哋未必會視聾為一種殘障，而係聾就係我嘅身份嚇。尤其是當我有一個溝通得好好嘅手語嘅表達嘅時候，佢哋會好視手語為母語，堅持自己嘅身份。咁當時我就問咗思言一個問題，咁我話係咪其實一啲最堅持自己身份嘅聾人，佢哋唔會成日去諗有冇可能我變返健聽嘅咧？假如醫學好進步啦，有一個 device 發明咗，佢呢個聾人朋友佢用咗，佢第二日即刻就可以變成健聽，係咪呢啲聾人都唔會去考慮作出呢個選擇嘅咧？咁思言答我正正就係咁咯，我嘅理解冇錯，正正就係咁。咁我當時係即係好似撳中穴道一樣，我話好有興趣呢樣嘢我話不如我下個戲個題材就拍呢樣嘢啦，唔好搞短片啦，係啦，發展長片。咁當時我同思言傾緊偈，監製何康都喺現場，都同意呢個方向。喺成個創作嘅過程入邊咧，求真係一個好重要嘅態度嚟嚇。如果呢套戲描寫嘅嘢令到某啲觀眾會覺得哇乜咁㗎，係代表哇乜個現實真係咁㗎，真係我哋將所有炒作嘅心態係完全放低晒，即係有冇將什麼問題去放大嚇。當然我哋有陣時係需要比較清晰地去 articulate 一啲問題嚇，但係起碼 hard fact 上邊嘅嘢，我哋冇去
冇去刻意去放大佢，尤其是喺戲入邊連文字都寫到出嚟㗎啦嚇。從前2010年之前嘅全世界嘅大部分嘅農校咧，都係禁用手語嘅嚇。跟我講一次，我以後在校內不再打手語。講。可能好多健聽嘅觀眾未知道呢樣嘢，其實都會覺得好 surprise。自19世紀末咧，其實國際嘅聾人教育組織咧，都係唔視手語為障礙聾人去融入社會嘅一種方式嚟嘅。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覺得聾人學咗手語咧，你就會唔去學口語啦。咁所以學校度咧就唔要有一種教手語咧，令到你依賴。係啦，咁所以手語咧係禁嘅，呢個就係一個到2010年之後，成個觀念係扭轉啦嚇。呢一個國際嘅聾人教育組織其實佢係公開認錯嘅，基本上佢話要謹記呢個教訓嚇，去尊重翻聾人任何方式幫到聾人接受教育嘅權利。咁呢套戲出咗嚟描寫即係童年嗰個即係小朋友喺2010年前嘅嗰個童年喺香港嘅聾校嗰度，俾老師罰佢打手語咧，係好多聾人咧係好有共鳴嘅嚇，而唔止喺香港添，甚至係海外嘅觀眾睇到都即係覺得，唉，我從前就係咁樣。呢個就係好多聾人所講嘅健聽霸權啊嘛嚇，係啊，咁但係其實以呢個矛盾啊，喺佢哋嘅角度，喺呢個大政策底下就唔矛盾咯，因為覺得聾人要融入到健聽社會先至係王道啊嘛嚇，咁所以佢揾健聽嘅人去教聾人係冇問題㗎嚇，即係喺佢哋嘅，你唔好淨係 cut 呢句出嚟啊，唔係我死㗎，即係我嘅意思係喺佢哋嘅角度底下嚇，喺從前即係呢個黑暗嘅歷史嚇底下揾健聽老師去教聾人嚇，嗰個大 concept 就係要扭正聾呢件事，令到聾人盡量係學到口語去融入社會。咁你話呢啲老師係咪魔鬼？係咪就係唔好？咁其實亦都唔應該咁講，因為從前嘅意識唔同啊嘛。好多呢啲老師其實都係循循善誘，個用心都係好嘅，係嘛？即係我諗從佢哋嘅角度出發，都係好想，如果做得到嘅，都好想聾嘅朋友係可以融入到健聽嘅世界。但係融唔融入得到，唔係強人所難噶嘛嚇！你唔能夠話，喂，呢個聾嘅同學，佢聽極都聽唔明，讀唇讀極都唔明，發音發極都唔準嚇，用個助聽器咧又即係唔係好幫到佢，佢真係蠢啊！佢真係咧唔肯上進，你唔可以咁講，因為唔同嘅人嘅條件係唔同啊嘛。如果你問我改善，絕對有嘅嚇。我覺得最重要其實亦都係。嗱，首先就真係2010年嗰個即係全球聾人嗰個教育計劃，其實已經係公開承認咗從前嘅方針係錯嚇，咁所以香港亦都唔再行呢一套啦。所以亦都即係一定冇可能話喺學校禁止手語。咁同埋最重要咧，我覺得就係香港實行咗一個叫做手語雙語共融計劃嘅教學方針嚇，其實就係好似呢套戲入邊嘅最後嗰場戲。阿素欣佢用手語拍住一位健聽口語嘅老師一齊去教學嘅嗰個場面，所代表嘅一種即係手語雙語共融計劃嘅方針。咁喺呢個計劃底下咧，我就見到好多即係我接觸到比較新一代嘅聾生咧，係比較冇咁多嗰種你用人工耳蝸我打手語嗰種衝突啊嚇。同埋亦都真係有好多聾人嘅即係朋友，佢哋可以有更好嘅發揮咯。譬如好簡單，就係以我哋嘅 Marco， 我哋呢套戲嘅聾人嘅演員為例啊 ，Marco 嚇。最好消息就係佢啱啱入到大學嚇，讀到法律啦。咁呢個喺聾人界嚟講係一個喺香港咧係一個好大嘅突破咯。正正就係因為佢可以有手語去同口語嘅夾埋一齊，幫助到佢成個學習，係啦。可以話俾你聽，因為我揾唔到一個
做子信嘅真實嘅聾人嘅朋友。咁所以我喺健聽嘅朋友當中去揾咧，阿修就係最好嘅選擇。而我對阿修有信心，因為我覺得佢自己喺香港嘅演藝事業嘅嗰個奮鬥史啦嚇，佢自己嘅經歷咧同子信係相似。我認為佢會明白子信嘅堅持，佢會有子信嗰種倔強同堅持嘅質地嚇。但亦都唔會係好表面，即係唔會係我怒火衝天咁，我就即係佢會有一種對事情 understanding 喺入邊。由確定係佢到佢真係去演出得到，個過程都非常之唔容易，因為佢確實係一個素人演員。雖則話就話有好多嘢要可以用返本色演出，但係因為我始終我呢個戲個拍攝風格都係一個即係 script 得好好嘅戲嚇，並不是即係話好度好嘅方法去拍咁樣，咁所以佢確實係需要有一啲演技喺入邊，咁而我就即係資助咗佢去參加即係讀戲咯嚇，亦都好多謝阿雪同埋阿修。好多時喺即係我哋嘅 rehearsal 入邊，都即係用一個即係更有經驗嘅演員嘅身位嚟到帶動到 Marco 去做得更好嚇。即係好多都係因緣際會嘅嗱。首先我係非常之欣賞鍾雪瑩，我覺得佢嘅演出上係非常之獨特同埋強而有力，同埋好有鮮明嘅個性。我解釋唔到嗰種獨特喺邊度，唔能夠三言兩語總之好獨特。但係到我要拍呢套戲嘅時候咧，我確實我冇一開始係冇諗起佢係一個適合做素恩嘅女演員，因為我心目中嘅素恩未必係咁樣樣。當然我亦都冇另外一個形象喺入邊，冇另一個選擇喺入邊。咁但係直至咋，所以就好奇怪。我欣賞佢，但我呢套戲因為個角色本身我冇諗去，但係咧。當呢套戲喺前期劇本嘅階段，佢入選咗金馬創投嗰個投資平台嘅時候咧，因為有新聞報導，佢走嚟恭喜我，係啦，冇演員做一個咁嘅動作，係啦嗱，所以大家演員大家留意下啦，恭喜下啦啲導演啊嚇，即係唔係嗱呢啲講笑，但係即係咁我問佢你恭喜我做乜？即係點解嘅咁佢話因為佢識手語嚇，因為佢都同即係佢做過幫一啲聾人學習嘅義工，因為佢即係參加過手語嘅興趣班咁樣樣，即係至於咁樣樣嘅啫嚇。咁所以佢多謝我拍呢個題材咁樣嚇。咁但係既然你識手語喎，咁咪同你傾多啲偈咯嚇。咁久唔久又約佢傾下偈。即係有一次我同聾人做訪問，我需要手語翻譯，係啦，臨時臨急，咁我又叫佢出嚟幫下手得唔得啊？咁佢又好義不容辭嚇，又幫手咁樣係啦。請佢飲杯嘢佢都唔使嘅，留低係啦，找數嘅時候佢自己都留低咗50蚊喺度嚇。咁樣所以即係對佢好有印象啦。即係唔係話因為留低咗50蚊嚇，而係即係後尾佢亦都我知道佢係有參加香港電台嗰個手語隨想曲。咁就佢係主持之一，而同佢一齊做主持嘅好多聾人朋友，正亦都係我拍呢套戲做 research 嘅時候認識啊，有訪談過人。咁有種緣分喺入邊啦，係咪？同埋佢亦都真係認識呢件事啦，唔係一啲 one off 啊玩下啦嚇。咁慢慢傾嘅時候，就覺得佢係適合嘅人選啦。其實咧講出嚟就好似好反高潮。嗱，首先素恩呢個角色真係唔容易演，但係嗰個唔容易咧，好多人個着眼點都係在於佢嘅口音。但係 technically 個口音對於佢嚟講咧，唔係咁難嘅一件事嚟。同埋如果你認識聾人，即係你認識聾人的話咧，你即係其實會好快會知道聾人嗰種唔同嘅聾人，好多時都會有一個口音上邊同聽人有差別。所以最重要嘅係佢點樣去掌握得到素恩呢個角色嘅經常嘅不安感喺邊，佢嘅坐立不安嗰個揾唔到自己
嗰個明明坐喺度都好似唔係喺度嘅嗰個狀態，呢一個咁樣嘅猶豫咧，先至係重要。而呢樣嘢同佢講嘢，亦都講到半桶水啦，可以話係可能係混為一體。所以我覺得係佢對於成個角色嘅揣摩嚇嗰個嘅難度，對於我嚟講其實都係好有難度嚇。無論喺寫同埋指導上嚇，就多過話即係嗰個口音點樣象真嗰樣嘢咯嚇。香港電影多咗機會走到去唔同嘅地方，因為唔同嘅地方都係香港人。希望唔同地方嘅香港人都可以將香港電影可以帶到俾唔同地方嘅非香港人。係啦，無論你係白人、黑人或者唔同嘅膚色嚇，我覺得香港電影即係我哋成日講香港電影係轉變中，呢個講咗好耐啦嚇。咁我哋而家有嘅機遇就係香港電影似乎比從前多啲嘅機會去到唔同嘅地方。咁我希望佢可以突破到香港人嘅圈子，而藉住香港人可以俾到更多唔同嘅世界上面嘅唔同嘅觀眾去睇，令到港產片可以走到更遠，可以揾到佢嘅出路。因為植物要吸收陽光進行光合作用。光合作用是什麼來的？光合作用個眼神可以再 sharp 啲。突破聽障界限。手語我真係唔識嘅，好想多謝人工耳蝸，因為佢俾咗一個機會我可以做翻一個正常人，好順利。幾次喎？子信同你唔同㗎。